我哋成日都話咧，電動車個車頭擺嘢空間咧，唔知點解做唔到 Tesla 咁大嘅。今次終於揾到部咧拍得住佢啦。咁佢嘅前身咧，係一個阿仙奴嚟嘅喎，阿仙奴兵工廠，兵工廠嚟嘅喎。Long range 通常咧係貴啲個版本啊嘛，馬力輸出高啲嘅嘛。係啊，佢調翻轉嘅喎。你感覺怎樣，龍水？很巴適，開始咧很巴適，很安逸。哇！即刻拍膊頭。係啦。今日試嘅呢部電動中型 SUV 咧，叫做 S07。咁呢個牌子咧，可能大家都同我一樣啦，第一次接觸嘅啫。佢就叫 Deepo 深藍汽車，其實咧就係國內一個長安汽車旗下嘅新能源汽車牌子咁樣啦。咁呢部車咧就係第一部嚟到香港噶啦。尺寸上邊你可能都見到，同我哋之前試過嘅唔少國內中型 SUV 係差唔多嘅，4.75米車長，軸距咧2.9米，非常之長嘅。咁外觀上邊咧，各自有唔同嘅演繹啦。咁呢部 S07就比較 sporty 少少嘅，可能你喺正面睇咧，見到啲頭燈嘅形狀有少少458嘅 feel 啦，而個車型咧亦都有少少林寶堅尼嗰種比較sporty 啲啊，硬朗少少嘅形象啦。咁 anyway， 我哋可以睇下啲細節嘅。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我哋睇下啲燈啦，其實佢分咗上下兩組嘅，頭尾燈都係全 LED 嘅。咁你認真啲望咧，下邊先係個大燈嚟嘅。而佢呢啲 LED 燈咧都有一啲好細緻嘅 details 啦。尾燈嗰度咧，連個車廂都會發光嘅。咁如果你望高少少咧，去到水撥位啦，有個位幾得意喎。你見到有一個剪影，其實嗰個地方咧望真啲，你會發現係一個重慶嘅景色嚟嘅，因為呢部車咧係源自重慶噶嘛。咁呔鈴方面咧，佢就用到20寸鈴啦，係 standard 嘅。兩個版本 long range 同埋 standard range 咧都係20寸噶啦。咁其實你可以望下 C 柱嗰個位咧，由車頂同埋車門組成咗一個好似收窄嘅視覺效果啦，睇落咧就有啲似 SUV coupe 嗰種形態嘅。咁再加上佢有一個頂層嘅尾翼啦，同埋呢度少少嘅鴨尾，然後有個斜玻璃。從呢個角度睇咧，我會覺得同架凌志嘅 Outset 係有少少類似嘅。剛才我講過嘅發光尾車廂啦、LED 燈啦，咁點解呢個章可以用到咧？我都唔知，可能運輸署已經放寬咗啲啦。咁我哋可以望埋個尾箱。嗱，大家都睇到個尾箱啦，其實個尺寸咧都唔細嘅，435 lit，我就咁睇應該同 M1 架 Model Y 係差唔多嘅。唯一可能佢少咗嘅位咧就係下邊啦。咁呢度咧打開係一啲工具嚟嘅，冇咗下邊嗰個箱啦，同埋側邊個窿咧，佢就攞咗嚟擺喇叭喎。呢度一隻，呢度一隻。咁其實成架車咧有14隻喇叭嘅，一套佢哋叫做 Premium 嘅音響啦。最得意就係司機位個頭枕裏面咧都有喇叭嘅。咁尾箱係咁樣啦，比較驚喜嘅喺前面。我哋成日都話咧，電動車個車頭擺嘢空間咧，唔知點解做唔到 Tesla 咁大嘅。今次終於揾到部咧拍得住佢啦。呢個車頭空間咧有125升，睇落咧同架 Model Y 真係差唔多嘅。咁呢個位其實好用㗎，你擺電線啊、啲垃圾嘢啊，尤其是 M1 啊，我哋好多拍嘢要用嗰啲架撐嗰啲工具咧，都可以劈晒落去嘅。咁所以呢個咧係做得唔錯嘅。我哋可以睇埋下邊呢個位啊。呢個位咧頭燈下邊。其實咧，你近啲睇係一個好似 LED display 咁樣嘅。其實喺國內咧，呢個位係真係可以做到一個顯示屏嘅。但係咧，你知香港運輸署㗎啦，呢啲嘢乜都 ban 嘅，所以而家嚟到香港辦咧就用唔到啦。希望可以早啲放寬到呢啲功能咧，咁呢啲車先有堅力㗎嘛。嗱，跟住我哋就睇下呢個 S07個車廂啦。對比我之前試過嘅大陸電動 SUV 啦，我覺得佢喺質感上邊咧都算擺喺一個中高級嘅位置嘅，因為你會見到成車都包晒人造皮啦，然後呢啲標台啊嘅位置咧都係一啲 soft touch 嘅物料嚟嘅。咁整體上係營造到少少豪華感覺嘅。咁當然啦，頭先我提過呢一個咧頭枕入邊係有喇叭㗎啦。咁其實佢有個功能咧，你講電話嘅時候咧，淨係由呢個喇叭播出嚟。咁好似你對話嘅時候就唔需要成車嘅乘客都聽到啦。嗱，另外咧中間呢度就得一個 mon 嘅，同 Tesla 一樣，前邊就冇標板㗎啦。但係呢個 mon 幾得意嘅，佢可以左右咁旋轉喎，同埋咧除咗自己撳啦，你一有人坐入嚟，例如我坐咗入司機位咧，其實佢已經識得自動轉過嚟㗎啦。如果司機位冇人，有個人坐咗入乘客位咧，佢亦都識得自動轉過去嘅，咁啊幾得意嘅個 feature 啦。咁佢比 Tesla 好嘅咧，就係雖然佢前面冇標板，但係有一個好得意嘅 head-up display。呢個係一個 AR 嘅 head-up display 啦。
即係話你喺上邊咧，除咗可以睇到車速啦、波檔啦，亦都睇到一啲智能駕駛嘅圖案啦。如果你用緊導航嘅時候咧，佢係有埋一啲箭嘴話俾你聽幾多米要轉左轉右咁樣嘅。咁畫面上係幾豐富嘅，同埋你可以喺 system 入邊咧校翻佢嘅角度、光暗咁呢啲好基本啦。而佢嘅導航咧係內置咗用高德地圖嘅。當然你唔中意用嘅話咧，你可以裝翻個 Apple CarPlay 無線咁樣連接翻落個機頭度嘅。咁佢其他嘅功能咧，包括有國語同英文嘅語音控制啦、360度鏡頭啦、雙區恆溫冷氣連埋呢個 PM2.5啦，仲有64種顏色嘅車內氣氛燈等嘅嘢咧，全部都喺呢個 touch screen 上面撳噶啦，一個實體掣都冇嘅。咁呢樣嘢咧，唯一唔好嘅地方就係連個冷氣都好似 Tesla 咁，一定要喺入邊慢慢校啲風力啊、風口嘅角度啊。其實我覺得就算冇實體就係 O K 嘅，有啲車咧佢喺個風口度加翻個撥片，等你自己喐下個風位咧，都已經好多噶啦。咁呢樣嘢我覺得就真係唔值得抄啦。咁你再望下車廂啦，呢度有無線充電啦，頭頂咧呢個大玻璃天幕係1.9平方米嘅，佢好在咧就係有埋個電動簾可以用嘅，咁夏天咧就唔使驚曬到個籠興合啦。同埋車窗嘅玻璃咧，你見到前邊呢塊咧，其實係一個雙層嘅夾層玻璃嚟嘅，咁當然可以隔到音啦，佢亦都可以做到99% 嘅 UV 隔絕咁樣嘅。咁而後座咧係冇嘅，後座係一個單片式嘅玻璃嚟嘅。咁當然啦，呢部車係會有車匙嘅，一條咁樣形狀幾得意嘅車匙，但係你其實唔一定需要用佢嘅，因為佢有手機 app 可以用手機車匙嘅。咁我而家坐緊呢張凳咧，其實都有通風嘅，亦都係一個 sport seat 嘅形狀，其實係幾厚實嘅，坐落幾舒服。但我想知道後邊坐成點多啲。嗱，後座坐落個感覺咧，個坐姿先啦，個坐姿係幾正經嘅，起碼冇曲起隻腳啦，成個地台係平嘅。而我嘅 leg room 你見到啦，都幾多喎，隻腳攝咗落去，前邊呢張凳佢做咗個額位，偷咗啲空間出嚟啦。其實前邊係好多位嘅。嗱，咁佢成個凳背嘅角度咧，其實微斜咗向後邊嘅，就唔使坐到好直啦。不過佢就冇得再校呢個角度啦，呢個係爭少少嘅。中間咧，哇，呢個手枕好重啊！佢係連埋個頭枕一齊搭落嚟嘅。咁成嚿嘢有杯架 OK 啦，有啲位咁樣。咁設備上咧就有一個後座嘅冷氣啦，上邊係有 panel 控制嘅，你可以開關啦、校溫度啦，同埋咧幾得意嘅，呢度已經有埋掣可以控制個天幕簾啦。而右手邊咧就係可以移動呢張凳嘅。咁如果前邊冇人坐咧，你就可以好放肆咁將佢撳到好前，俾一個好大嘅 leg room 自己啦。咁再望低少少咧，其實有一個 Type C 嘅插頭嘅，一個咁大把啦。喂，龍 Sir，莫講話呢部深藍 Deepo 啦，其實我連長安汽車都唔係好認識。你應該好有經驗啊！究竟長安汽車屬於一個咩定位、咩規模咁樣咧？以前都同佢做過小生意。長安汽車咧，你唔好以為喺長安啦，當然啦，佢係總部喺重慶啦。如果講起上嚟咧，長安汽車嗰個歷史又好悠久嘅，大家可以 Google 一下啦。咁佢嘅前身咧，係一個阿仙奴嚟嘅喎，阿仙奴兵工廠，兵工廠嚟嘅喎。打仗嘅時候咧，搬咗去重慶啊，大後方啊嘛。咁你知道，凡係做呢啲軍工嘅嘢咧，就有好多 foundry 啊，即係鑄造啊、加工啊呢啲咁樣嘅，即係重工業重工業經驗啦。於是乎亦都開始做車啦。最早期咧都係做啲小麵包啊。80年代好興。咁小麵包咧佢就拍 Suzuki。咁後來都好出名啊！嗰啲咩嘢 Swift 啊，咁啊叫做雨燕啦。咁啊90年代嘅重慶的士都用雨燕。不過講一樣嘢好得意嘅，香港嘅的士咧用石油氣係2000年開始啊。重慶早過香港嘅。仲早過香港。係啊，因為重慶咧好多天然氣㗎嘛。咁亦都係因為天然氣豐富咧，由天然氣變做氫咧，其實係好易嘅。即係由天然氣提煉灰氫、藍氫啦嚇。你講綠氫嚟嗰陣時啦，咁都係成本好低嘅。咁所以咧，長安汽車亦都係喺呢個 fuel cell 嗰度咧發展走得好前。因為佢有天然優勢。係啦，因為佢好容易得到氫。咁啊唔好講咁遠啦，我哋講翻長安汽車啦。咁佢同 Suzuki 合資之後咧，跟住去到90年代末期啊，拍呢個 Ford，去到新能源汽車咧，
講翻呢個深藍咧，其實佢嘅前身就係長安新能源汽車，咁直至到2-3年前先將個名改做深藍。係啊，呢個牌子都幾新嘅，係22年先至正式推出嘅。而長安汽車喺唔計新能源啦，就喺總嘅汽車業嘅排名嚟講咧，其實係4大嚟嘅喎。係啊，頭幾名嚟嘅。哦。咁所以咧，順理成章，你要喺西南發展新能源汽車咧，長安汽車就係不二之選啦。哦。咁佢嗰個 partner 喺技術啊，嗰個 supply chain 上嗰個 partner 就係寧德時代啦。咁自動駕駛佢就係拍咗華為啦。咁所以佢有一系列好幾個品牌嘅新能源汽車嘅。咁我哋今日試呢個就係Deepo 冇錯，深藍嘅 S07啊。咁其實呢架車我哋而家試緊咧，就4.75米長，2.9米 wheelbase， 哇，好似一個好 standard 嘅數字喎。係啊係啊，我哋都試過唔少車係呢一種尺寸啦。國內車我哋有試過Hi-Tech 嘅 XT 啦，然後小鵬嘅 G6亦都係差唔多 size。另外仲有比亞迪嘅海獅啦，然後其實佢哋大昌行，因為呢部車係大昌行去做代理噶嘛，佢哋仲有個牌子 Letta 啦、哪吒嗰部 X 都差唔多嘅，嗰部短少少4.6米。咁嚟到呢個尺寸咧，嗰個競爭其實非常激烈㗎。阿 Zeekr 嚟緊都仲有部7X。點解大家都咁中意做呢個尺寸咧？係咪真係睇住 Model Y 嚟做咧？電動車咧就係因為個電池個 power density 咧，以而家技術就係咁多噶啦。你要有翻咁上下續航距離嘅話咧，你個電就起碼要有翻咁大啦。咁你有翻咁大嘅話，因為電咧就放咗喺個 wheelbase 嗰度。咁因此咧，成個設計嗰個思路咧就由個 wheelbase 開始。即係第一下就要由嗰度畫起。係啦，所以架車嘅 wheelbase 都係咁大嘅嚇，甚至闊度咧都係比傳統油車闊啊。因為你要放個電啊嘛。咁然之後你定咗個電嘅 size。跟住你就諗下，你呢個究竟係有幾高咧？你係一個 sedan 啦，定係一個 SUV 咧？好多時車廠都中意做 SUV 多啲嘅。始終有個電喺底下咧，嗰個車底輕輕浪高咗啊嘛。如果你再做 sedan 個高度又限制咗咧，中間係比較難發揮嘅。係有啲兩頭唔到啊。係啦，咁 SUV 咧一則而家大家都好接受呢個車型啦。係啊。二則咧又係啱啱 fit 到佢嗰個車底個結構需要放電池啊嘛。咁所以你見到好多新能源車廠一開始做咧都係做咗 SUV 先，即係唔會輸啊嘛呢樣嘢。咁呢部 S07咧，其實嚟到香港有2個版本嘅，一個叫做 Standard Range 就係我哋今日試緊呢部啦，然後另一個就叫 Long Range。咁電池嘅 size 係稍微有啲唔同嘅 ，Long Range 嗰部就去到接近80度電㗎啦，呢部就60零度電啦。Standard Range 咧就係485 km 啦，而 Long Range 咧就係560 km。但係咧呢個數字佢係計 NEDC 㗎，大家記住，所以心裏都要打翻少少折頭啦。另外有樣嘢得意嘅，佢兩部都係後驅單摩打啦。Long Range 通常咧係貴啲個版本啊嘛，馬力輸出高啲㗎嘛。係啊，佢調翻轉㗎喎，佢係咪就係為咗 Long Range？即係我夠電大啲，輸出低啲，個 range 咪長啲咯。即係呢個咧就我覺得佢嗰個心思咧，同其他車廠嘅諗法係唔一樣嘅。其他車廠咧就係一個規格主義。係啊，老實講啊，都係個摩打嚟啫。咁我電大啲，又可以俾多啲馬力俾你，咁你買起上嚟咧就好似多咗個理由咁樣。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做到 long range，我係好實實在在希望做呢個車要做 long range，反而要鎖住個馬力俾你，你唔好咁大馬力啦。你馬力大嘅話，就算個電幾大，一陣間都肥晒去㗎。係冇錯。咁所以咧 long range 裏邊咧，佢用咗個靚啲嘅電，大啲嘅電，但係咧佢輸出個馬力咧。佢咧就反而限一下，係收一收，令到你真實地咧係可以做到一個長行程。但係佢又有樣好嘅，就係個扭力係一樣嘅，即係大家都係320 Nm，理論上踩落唔會覺得突然間立咗好多嘅。因為我覺得嚟到電動車，其實個扭力可能比起個馬力更加明顯，更容易去感受得到啦。因為無論架車100匹定200匹定係300匹，我哋正常行車咧。其實你所用嘅力量咧，都係講緊幾廿匹嘅啫。呢架車嗰個舒適性咧，我哋有 comment 一下。如果你問我呢架車俾我最大嘅感覺係咩咧？我就係覺得佢嗰個舒適性係俾我印象之中嘅呢一級嘅電動車咧，表現係非常之好嘅。因為電動車發展咗10幾年啦，呢1-2年咧，啲車廠就開始即係理性好多。個車做到馬力好勁啊，或者開到好快咧，結果你個 suspension 要調翻晒硬，係啊，犧牲咗好多，滿足翻嗰個動態表現咧。結果你成件事嘅 end up 就係個車唔好坐咯。咁呢一架車咧，我覺得佢真係
捉啱咗用神。我揸落都覺得佢個 focus 唔係 sporty 嘅，雖然我一開始話佢個樣係偏向 sporty 啲啦，但係佢揸落真係比較着重舒適感多過個運動化嘅。佢頭就行麥花臣啦，尾又行多連杆啦。頭先我聽代理嗰邊講咧，話佢個尾多連杆就用咗個 H 臂咁樣咧，就係特別 tuning 過嘅。咁我又覺得揸落我又未 feel 到有啲咩好 special。不如咁啊，龍 Sir，我哋換個位，又俾你揸下。頭先我話呢架車俾我最深刻嘅印象咧，就係佢嗰個舒適嘅表現。咁係體現喺邊幾個地方咧？第一就係個油門，個 regen 咧可以由0至到100俾你校啦，但係去到100咧都唔會話one pedal 嗰種啊，停晒喺度嗰種。係啊。咁你一般嚟講校30-40咧，都好接近你平時舒服駕駛嗰個。有啲似你哋嗰啲 hybrid 車。係啦，即係唔係好強嘅 regen。咁而佢嗰個收油嘅 regen 出現咧，佢係有少少 time buffer 嘅。係。你可以話係 delay 啦，咩任你點講都好啦。總之你一收嗰下咧，佢唔嚟嘅，大約係大半秒至到1秒咧，佢就會嚟。呢樣嘢好緊要㗎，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啊揸車咧喺繁忙嘅馬路上高咧，見到有啲唔對路嘅嘢啊，行人啊、細路仔啊，有個車 cut 出嚟咧，你會收油啊嘛。第一嘢再睇定啲啊嘛。你收油發覺冇事，你再俾翻油啊嘛。如果嗰架車嗰個 regen 係即時出現嘅話咧，你會覺得好錯嘅，好頭暈嘅。咁佢呢個咧就係有少少 time buffer 俾你，你發覺冇事加翻油咧，係所有事都冇發生到嘅。同埋佢嗰下 regen 嘅力，你當係咁樣一條線啦，佢係斜斜地咁上嘅，即係唔係一嚟就篤到上好高咁樣。咁呢個電動車令到人不適咧，好大程度係呢個 regen。所以咧佢係針對性咧係做咗一啲有心思嘅安排。個油門除咗係收嗰下咧，佢有一個 time buffer， 令到你唔會即刻挫收勁係啊！佢喺加速嗰度咧，其實都係做咗啲功夫去增加個舒適性嘅。嗱，你睇翻個 spec 啦，7秒零咁樣啊。但係呢個7秒零咧，唔係好似部電動車咁一篤落去咧，就頭嗰1-2秒係俾晒你嘅。嚇，你一篤落去咧，無論你係幾心急啊，或者係夾硬嚟篤落去都好啦，總之佢開頭嗰啲咁多時間咧，佢都會俾你係慢慢上嘅。佢有個起動嘅過程。係啊，所以呢7秒零咧，其實老實講，佢真係要調快半秒1秒咧，呢個摩打係絕對夠力嘅。咁另外就係嗰個軚盤咧，即係呢啲車你就唔可以期望有咩軚感。冇乜㗎啦就。總的嚟講咧，佢唔會話係輕到你完全冇控制咁樣咯。佢係俾到一啲感覺俾你嘅。少少路感。係啦，嗰個感覺其實可以話係一個固定力量嘅摩擦力，constant friction 嚟嘅。總之咧就唔會話令到你咧完全冇感覺啦。但係你個感覺係同速度啊、同轉彎啊、同離心力有冇關係咧？其實就係冇乜關係嘅。咁就係咁上下啦，即係電動車能夠俾你有少少感覺咧，我覺得已經係一個好大進步。已經係合格咯。咁其實佢軚盤嗰度都仲可以揀幾個模式嘅，其實就係改變你剛才講嗰個力度啦。我覺得就算揀到最強咧，都尚係偏輕少少嘅。即係如果我可以揀咧，我想去再俾多少少重力我，即係反正都係個體感係製造出嚟、模擬出嚟嘅。我想要多少少嘅。咁另外咧，可能真係因為呢部車我哋第一個試啦，新到不得了，套胎完全未開嘅。即係如果條胎個 grip 再強翻少少啦，咁成架車一來 traction 會好啲啦，可能個軚盤都會再豐富翻啲啲。咁呢個可能有機會我哋再試下啦。不過咧，我覺得錯着啊！今日條胎咧一側新啦，二側路面有啲濕啊，天氣又凍咧，所以咧佢唔係咁容易進入工作溫度。係正因為呢樣嘢咧，就好容易俾我哋咧試到嗰個 suspension 究竟點做。因為佢 O4 嗰個 friction 弱咧，我哋可以知道佢個 suspension 咧，當佢有 roll 嘅時候咧，係邊個碌唔見咗 traction 先嘅。即係個 mechanical traction。mechanical grip 個表現啊，即係好似人哋咧喺啲賽車場上高特登噴啲水整濕到路面去測試一樣。我哋今日就有呢個感覺啦。嗱，呢個車咧，佢嗰個 damping 嘅設定咧係舒服嘅。suspension 嗰個搖臂嗰啲幾何咧，亦都係偏重係舒服嘅。點解我會話呢一個 damper 表現得好好咧？就係你要睇埋個 link。20寸拎嚟㗎，20寸拎嚟㗎 ，standard 20寸㗎啦。但係你唔會覺得係笨，係唔會 too much 嘅，唔會 too much 嘅。咁但係咧，亦都唔係
係坐船嘅感覺嚟。所以我覺得呢個調教係要讚一讚。攞到個中間位，攞到個平衡位嘅。我哋有幾次喺呢度試同級嘅電動車咧，都會覺得有啲可能個行程太長啦，未必適合。例如呢一段比較陡嘅路，會覺得架車拋得多啲。有啲咧真係 set 得太 sporty， 要靚路先得嘅。呢部我覺得 so far 喺上邊呢段大帽山都仲可以 keep 到喺一個頗為唔錯嘅範圍入邊，起碼唔會令到我哋覺得不適先啦。但係個頭嘅麥花臣咧，同埋尾嗰個多連杆咧，應該係個 roll radius 咧係應該相差幾遠下嘅。所以如果我哋咧係好急進咁轉彎啦嚇，我哋就感覺到咧頭尾嗰個 roll 嗰個 radius 咧就唔一樣啦。咁啊，結果係啦，咁啊，究竟邊個話事咧？似乎咧就係個頭都話事多啲嘅。即係我哋夾硬捽落去嘅話咧，喐嗰個唔係車頭，係車尾。咁呢個感覺咧喺落山就明顯啲，因為落山啲重量去晒車頭。係啊，冇錯。咁再加上佢哋嗰個 roll radius 相差比較遠咧。咁啊，頭轆打贏個尾轆咧，咁啊尾轆內彎嗰邊咧，你聽到咧有時咧就係最先係嗰個轆向先。同埋佢會有輕微好似想走出去嘅感覺啦，即係佢跟唔上有少少。但係你話甩尾啊嗰啲就冇嘅，暫時都。因為當佢一喐嘅話咧，嗰個電控咧已經係可以好好咁處理。係已經收翻啲，只係感覺到個趨向而已。其實呢架車講緊20零萬啦，24萬幾啦。以佢嘅配套設備，我剛才都未提，佢仲有嗰啲全套嘅安全輔助駕駛系統啦，即係盲點啊、360啊、前後防撞啊、Adaptive Cruise Control， 咁嗰啲都齊㗎啦。依家國內車一定齊㗎啦。咁你20零萬睇落，亦都覺得真係，好似性價比係高嘅。咁你拍埋其他對手咧，我又覺得真係睇心水啦，即係部部都有嘅呢啲硬件嘢啊、軟件嘢。以價錢嚟講咧，佢係稍稍平過另外嗰啲車嘅，可能1-2萬蚊咁樣嘅距離啦。所以雖然大家可能同我一樣啊，對呢個牌子未必好認識，但係我覺得可以研究下。即係如果你係本身都諗住以一個平價高 CP 值去買電動車、買國產電動車嘅，都不妨睇一睇呢部S07嘅。Ralph 啊，我教你講兩句四川話。四川話係啊 ，OK。重慶四川都識用嘅。係。如果你覺得好玩、好爽、好過癮，或者食一餐飯你覺得好味、好滿足，咁咧通常咧都可以用好安逸，或者好巴式啊，即係巴蜀啊，四川嗰個巴。OK。咁咧就係話很安逸。很巴士啊！呢兩句説話咧係百搭嘅。喂，我哋揾日去重慶咧參觀下呢個車廠啊！如果嗰度啲人問我你感覺怎樣？龍水？很巴士，開始咧很巴士，很安逸。哇！即刻拍膊頭。係啦。好啦，咁我哋今日試車差唔多啦，最後就當然要多謝我哋嘅會員啦。如果你都想參加我哋會員，就可以撳嗰個 Join 加入嗰個掣啦。咁然後咧就要訂閱我哋嘅頻道啦。有好多朋友睇咗片但係未訂閱嘅喎，記住撳翻個訂閱咯喎，唔使錢嘅，撳個掣。同埋我哋嘅 IG、Facebook 啦，follow 下啦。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好，拜拜。再見。